扯埋喺度，長青啲，再耐啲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咧我拎對鞋咧就拎去整啦。咁咧個師傅好好啦，咁你見到咧照舊咧就同佢打個獎啦。咁希望咧，因為太粗着啦，咁希望可以同佢咧延長呢對鞋嘅壽命啦。咁你見唔見到咧？呢度有條黑線啊！咁你咁打獎之外咧，佢仲係啦，爭多條線，係啦，首尾呼應，希望可以咧長青啲，再耐啲，係啦。咁上次嗰度咧話咧鞋頭爆咗啦，咁你知 Sarah 呢個品牌咧最主要咧就係佢用傳統嘅方法去到縫製嘅時候咧，真係永遠有指口嘅，有好多嘢咧係真係俾到啲指口位咧，啲師傅咧可以落針咧車翻去嘅。但係你睇真啲咧，其實咧見唔見到皮啊？